又翻到嚟我哋呢一集節目啦喎，師傅。係你好啊，朗朗點我啊？有啲問題都想問下你喎，關於九運。好啊，九運。係啊，其實九運上集我哋就講到蛇陣啦，香港。咁其實咩蛇陣啊？蛇形嘅建築物。成建築物係啊，成建築物。OK。係上集我哋透露過啦。冇錯冇錯。OK。咁你而家想問乜啦？其實九運有咩表徵啊，師傅？九運啊，其實咧我喺過去一年咧都係有講過嘅嚇。九運咧就係代表九運咧就咩日子去到咩日子啊？就係2024年啊，咁啊1月1號去到呢個2043年。OK， 12月31號。明白。就係呢段20年裏邊就係我哋個九運。三元九運係最後一個運。OK，咁跟住下一個運係咩啊？一運。一運。係啦，咁好啦，咁係有啲咩啊？係有啲玄機喺裏邊喎。呢兩個運嘅離去到中段，再去準備入去個一運之前，係啦，咁係有一啲嘅我哋喺元素上邊咧係我哋中國嘅運氣啦、世界嘅運程啦，其實咧都係會發生一啲好得意嘅唔同嘅變化，好玄妙。咁或者我哋今日講講咯。好啊，好嘛？嗱，咁其實咧就火咧就係我哋離火啦。離火其實師傅講過，離火係屬咩啊？九子離火，九子梗係屬火啦，係咪先？嗱，離火亦都係代表咗佢嘅表徵咗咩咧？表徵住文明啦，科技我哋好尖端個科技啦嚇，咁亦都係代表咗人類咧係比較躁動一啲嘅，因為佢個火性好強，你明唔明啊？離火有智慧係嘛？冇錯，可以咁樣講，可以咁樣講嚇，即係佢文明啊嘛，文明梗係有智慧，然後先有好嘅文明出現啦，係咪？咁咧尖端科技咧係喺九運裏邊咧係會行到嘭嘭聲啊！嗱，好簡單，而家你見啊 Elon Musk 嗰個呢個 SpaceX 啊，哇，好勁抽！今日我哋係睇新聞咧，亦都係嗰個係Space 10號啊，嗰個 Dragon 啊，上去救太空站有兩個太空人啊，喺大約7-8個月之前咧上咗去嗰邊係落唔翻嚟啊，即係出現咗一個問題，佢嗰個接載佢哋翻落地球嗰個嘅火箭咧咁咧就係同佢嗰個接合器咧係出咗問題，係 detect 唔到啊，即係佢拍唔埋啊，拍唔埋佢哋兩個咪入唔翻去個翻去地球嗰個嘅太空廊咯，你明我先嘛？明白。所以就美國特朗普總統咧就委託咗 Elon Musk 咧，就希望佢盡快咧就上去派架火箭上去咧就接翻佢落嚟，好陰功啊！佢個好似係女其中一個太空員咧係暴瘦得好誇張，所以我哋見到都好心痛啊！咁但係咧我哋收到新聞咧就今日我都睇咗嗰個直播，咁咧就係上去好順利。咁助推器咧，亦都係順利落翻地球。另外嗰個就上好穩定咧，係進入去嗰個軌道。嗱，而家我哋香港時間咧係4點，大約係45分啦。咁我相信佢哋應該係差唔多到㗎啦。即係我哋香港時間啦，佢哋當其時係咁樣講。嗱，呢度都係嗱，你知啦，我哋最近因為 AI 好呢個話題講得好犀利嘅，係啊，大數據都好勁。冇錯，咁啊就台灣啦，就台灣佢本身嗰個嘅晶片嘅事業啊 ，chips 晶片啊，就係好大嘅基地喺嗰度啦。咁佢哋亦都係而家無論我哋自己國家啦、中國啦、一啲先進國家啦，都係好重視，尤其是美國啦，好重視呢個 AI 嘅發展。冇錯。咁呢啲都係。我哋離火咧都係代表呢樣嘢，所以我哋喺呢一個九運裏邊咧，係從事尖端科技嘅從業員咧，佢哋有個好好嘅發展嘅，非常之好嘅發展嘅。咁就但係好可惜，咁九運咧亦都係一個有啲唔好嘅元素係咩咧？就係人係好容易躁動，即係人與人之間咧好容易爭執，有火，即係互相有時你見我哋香港有時啲罪案啦，都係。打交殺人，繼而放火，係咪好多好不幸嘅倫常嘅慘劇都係咁樣去表，即係有發生啦嚇。咁另外，如果係講到國與國之間咧，就容易有爭執啦。繼而有咩動武，好似烏克蘭同埋俄羅斯啦。咁俄羅斯係侵佔烏克蘭啦，打到第3年啦，陰公係嘛？我聽新聞講每日差唔多都要一個星期裏邊都死1-2千人。全部都好誇張，係年青人好陰功啊！所以而家已經係聽聞咧，就係有30日嘅停火協議。咁繼而咧就烏克蘭啊、美國啊同埋呢一個俄羅斯咧就會傾嗰個
和約嘅問題啊，希望就真係成功啦，快啲搞掂啦。係啊，咁就另外一轉去中東嗰邊啦，中東嗰邊又係咩啊？以色列打呢一個真主黨係嘛？圍剿真主黨，咁啊差唔多打到佢哋就片甲不留㗎啦。咁啊而家咧亦都係交換人質啦，開始嚇。咁啊希望中東嘅地區亦都係快啲得到和平啦。梗係啦。咁好啦，咁啊就係啦，就係出現呢啲㗎啦。咁其實仲有好多暗湧喎，國與國之間啦，大家有睇新聞，大家知我喺度唔方便講啦嚇。咁咧就除咗呢樣嘢咧，靚嘅嘢咧都會好啱嘅呢20年，即係啲化妝品啊，你老人家好中意啦。咁嗱，化妝嗰行啦，呢個美容嗰行啦，美容嘅 product 嗰啲嘢啦，仲有一啲係婚宴嘅嗰啲製作公司啦。另外就係仲有係乜嘢啊？仲係有啲嘅醫學美容啦，咁啊同埋咧就係頭先我講嗰啲IT 嘅電腦科技啊嗰啲嘢啦，個發展咧都會嘭嘭聲嘅。例如汽車啊、手錶啊、靚嘅嘢啊，你唔好以為而家經濟咁差，唔係喎。咁嗰一啲係零零舍舍係嗱，好似好簡單講勞力士先啦，係咪？咁我哋有時都注意下佢哋嗰啲嘅嘢嘅。咁啊勞力士佢整年嘅業績咧係降低咗嘅。佢個整體全世界銷售咧，亦都係降低咗成10幾20%嘅。咁但係佢依然咧就好多人去追捧嘅，去買一啲佢新嘅產品，或者係追捧佢哋嘅款式嘅。咁呢個就係咁啦，好得意嘅係嘛？呢個世界，所以咧就喺九運裏邊咧係會出現咗呢啲，同埋咧好得意嘅九運咧佢仲有個元素，九運喺我哋宗教上面都好興旺嘅喎。係啊，咪所以有呢啲咁叻仔後輩咯，係嘛？哇！第時變師傅咯，你過多幾年啦。希望係嘛？嗱努力啦嚇，努力一定得嘅。咁嗱所以喺我哋九運裏邊咧，仲有一樣嘢，我哋喺宗教上面，除咗我哋一啲係傳統嘅宗教啦，例如佛教啊、道教啦，例如我哋啲民間嘅法教啦，綠林茅山啊、女山啊呢啲法教都好興旺嘅。咁仲有一個會好興旺咩啊？就係一啲身心靈嘅現代嘅宗教會冒起，你明我先啊？嗰一啲亦都係，同埋有一樣嘢，頭先師傅講九運有個元素，點解我哋會講九運有呢個元素？就係啲人容易爭執鬥嘴。你而家見唔見到啊？網上邊嗰啲互相攻打攻伐好多嘅喎，討論區嗰啲係啊，好多好多。呢個九運裏邊咧係好顯著喺我哋YouTube 啦，喺呢個討論世界裏邊啦，即係呢個網上世界裏邊都互相攻伐嘅呢啲嘢嚇。咁一啲唔好嘅表徵嚇，咁都係會喺九運咧係會出現嘅。點解？我哋九運咧，我哋俗語叫做離中虛，我哋個卦咧就係兩個陽卦喺上邊，一上一下，中間咧就係一個陰卦，陰卦兩支短嘅棍仔咧當佢嚇，中間係虛無嘅，咁係啦，冇錯。咁變咗呢一個咧，亦都係代表咗佢係好虛而不實嘅嘢會好多出現咯，係嘛？你成日爭執鬧交，你咪虛而不實咯。點解你唔腳踏實地做嘢啫？係咪先？我意思咪講咁多先係咪啊？例如一啲咩新靈嗰啲亦都係啦嚇。咁呢啲亦都係嚇。咁好啦，咁咧就但係有一樣嘢好好嘅。我自己覺得咧，就唔好成日都係從呢個角度去睇嗰件事。咁我哋民主咧係需要係互相喺呢一個議事廳嗰度係去論事啊，論到一個真實嘅嘢出嚟，然後去行嗰個政策，係咪啊？冇錯。咁呢個都係一個民主嘅制度應該要有嘅嘢，係咪？所以咧就係一樣嘢係有兩個比較極端嘅，即係呢個九運咧有好極端嘅情況出現嘅。嗱，點解咧？我攞個例子，你睇翻呢個美國嘅議會已經係㗎啦，民主黨同呢個共和黨，哇互相鬧得幾勁啊，係咪？呢個特朗普喺呢個國會度演講嘅時候上任啊嘛，喺度演講嘅時候，佢嗰啲民主黨都唔起身拍手嘅，整個過程嬲爸爸嘅咁樣。咁呢一啲咪一個好表徵、好鬥爭都好勁咯，係嘛？就九運咧就係代表住呢啲嘢嚇。OK，咁但係咧九運咧，好似頭先你講話，我哋香港啲建築物咁多蛇形嗰啲嘅建築物會衍生出嚟咧，就係話九運亦都會影響人嘅思維，會有好多比較好特別或者係古靈精怪嘅如果你講建築物嘅外表嘅 design，係會有呢一啲嘅嘢出現咯，或者喺我哋宗教好多新靈嘅比較奇特少少嘅另外一啲叫做現代嘅宗教會出現咯，你明我意思嘛？咁九運就係代表呢啲嘢。OK，可唔可以講話好多呃神騙鬼嗰啲相對會出現咯？哦，咁好啦，咁但係咪俾一啲大眾知道
你事情多咗時候，佢一定係會被拆穿噶嘛，你明我意思嘛？咁係當然會有一個先唔好而後俾人知道咗，係嘛？一啲係追求宗教嘅人，身邊知道啦，咁都係麻麻地啦。好簡單，好多人會嚟我哋呢度求助嘅時候，佢都話係參加咗某一些，即係我哋唔方便講係啲乜嘢啦。嚟到都係我哋去幫翻佢撥翻正佢思維，好陰功嘅有啲即係成日都會出現一啲唔好嘅嘢。咁好啦，咁我哋就仲有一樣乜嘢咧？我想講咧就話九運嗱，如果你咁講，喂九運一路落都係似乎都係爭執，或者係又好有戰爭嘅風險。咁幾時先變好㗎？嗱，如果其實個情況咧，就係因為九運咧係我哋嘅三元九運最後嘅一個運，係咁佢呢個氣咧，同埋佢呢一個表徵咧，將會係喺我哋嘅後5年，即係話我哋過咗嗱，我哋而家差唔多已經係九運嘅第3年啦，係咪？2024唔係話第2年啫喎。咁好啦，咁咧就開始去到5年後、6年後會相對好啲。OK，因為佢個氣定咗啦。係咪好多唔好嘅嘢會衍生出嚟 ？OK， 但係我頭先咪成日都講，頭先我哋九運係代表咗好多尖端嘅科技會發生，係咪？係啊。尖端嘅科技會發生會帶嚟咩啊？帶嚟我哋人類文明啊嘛。咁我哋人類係咪相繼生活會有進步啊？係嘛？咁同埋多拗撬，但係有爭執，但係咩啊？我哋討論到個是非出嚟啊嘛。你明我先嘛？都係對個社會好嘅。咁變咗咧，一入到九運，你去到九運嘅10年之後，嗰個準備仲有後10年啊嘛。嗰段時間咧就開始成個世界咧光芒萬丈。我夠膽喺度講。咁一進展到去呢個一運一元之始，萬象更新嘅時候咧，成個世界嗱因為一運咧即係100呢粒星啦，係代表咗咩啊？智慧、財氣、人緣、桃花，冇錯，啱嘅嚇。咁呢啲咧都會衍生翻出嚟，知唔知啊？咁成個世界咧會更加會平安太平嘅。你一定見到啦。OK， 你都見到嘅。OK， 得咩？得。OK， 好啊，希望啦。而家醫療咁呢個進步得好咁犀利，係嘛？係嗱，咁咧仲有咧，我哋九運咧仲好特別嘅嗱，我講多樣嘢唔阻阿羅文，好似仲好多問題哦。好多問題，你好似問題青年咁嘅喎。OK， 咁啊係啱嘅哦。係啊，都想各位善信了解多啲咁。冇錯嗱，同埋點解咧係學問啊嘛，乜都係從問開始嘅嘛，係嘛？冇錯。咁其實咧九運咧仲有一樣嘢，大家要好得意嘅分享真係純粹係嘛？嗱，九運喺我哋嘅玄學嘅角度咧，九運咧九宮飛星裏邊咧9呢個數咧係代表中女。咁有2個元素，一個係佢家庭成員裏邊排中間嗰個，排中間嘅女性。OK。咁亦都如果一個社會裏邊咧，就係嗰個女性咧係處於35歲去到55之間。為之係中女，好嘛？我話中年齡嘅女士。喺九運係獨當一面嘅，係領導世界嘅。咁點解師傅有冇咩證據啊？梗係有證據啦。好似有好多領導人都係女性喎。冇錯，尤其是我哋香港添啦。嗱，我而家我都做咗少少資料啦，話俾大家知啦。嗱，好似我哋房屋局長係嘛？何永賢女士咪就係咯。咁跟住運輸及物流局局長陳美寶小姐，咁仲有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局長羅淑佩係嘛？成日話同阿 Mila 影相嗰個咧。咁咧跟住咧仲有一個咧就係嗱，我好中意呢個名㗎，發展局局長寧康浩。康浩，但係一位好斯文嘅女士啊，把聲好好聽嘅。好啦，仲有一個成日都見到佢㗎啦，喺電視喺新聞裏邊，就係意大利嘅總理梅洛尼。咁啊一名靚女嚟嘅。嗱，仲有一個響當當人物就係歐盟委員會主席馮德萊恩女士。係咪呢啲係咪好勁抽啊？嗱，其實仲有好多㗎，歐洲東歐嘅國家係仲有好多總理係女性，即係數之不盡嚇。咁另外仲有一位咧，我一定要講係佢好顯赫啊！佢最近咧就係我哋呢一個喺呢個墨西哥裏邊嗰個總統啊，係叫做薛恩鮑姆啊。薛恩鮑姆，薛恩鮑姆咧係點解最近會咁響當當咧？就係因為特朗普一上場就話要制墨西哥係嘛貿易，策動呢個貿易戰。話佢好多製造業啊、汽車業啊，就或者係啲毒品分態嚟啊，都係經嗰度嚟到佢哋美國啊毒害佢哋啲青少年啊嘛。咁就用25% 嘅關稅去增加佢哋咁但係咧呢一個女總理咧好 smart，
EQ 好高，佢都初同阿特朗普講，如果你咁樣嚟咧，我亦都會加翻你。但係收尾佢都冇用呢種方法，用咩啊？電話打電話俾呢一個特朗普嘅老人家，同佢正面去傾，商量啊，商量。咁佢有一句説話咧，我好中意嘅就係咩啊？對話咧同埋尊重咧係一個王道嘅方法嚟嘅，係咪啊？對話同埋尊重溝通，即係我如果係你呢個政策對我唔啱，我講俾你聽，係嘛？但係你叫我去壓制嗰啲毒販去壓制嗰啲毒品。我去會做，同埋去壓制個邊境嗰一啲嘅人唔好偷渡過去美國。你知而家美國個波打個問題好嚴重啊，成千幾二千萬人啊，陰公係咪啊？搞到係啊，搞到佢好多個 states 咧都係好有治安嘅問題嚇。咁所以咧就係九運喺我哋學問上咧就係代表中女。即係我哋中年嘅女性，真係好顯赫。咁啊，頭先阿師傅啱啱同阿朗同大家分享，就係呢一紮人物，好嘛？咁咧就係咁多咯喎，我哋今集好嘛？好。咁我哋下一集有啲咩講啊？下一集就講下呢個日本啊。日本啊？係啊，日本好似話好食壽司大地震喎，會吹得好犀利係咪啊？好啊，咁我哋下一集咧，我同大家講下點解日本同埋韓國會有咁大呢啲問題，好嘛？我哋下一集見，拜拜。